好啦，咁嚟到第二課嘅位置咧，叫做 The Cell as the Basic Unit of Life。細胞咧就係生命嘅一個基本嘅一個單位啦。咁其實都冇錯嘅。我哋每一個人咧都係由細胞組成。例如我隻手呢個位，其實可能係幾億粒細胞。上面可能仲有上面有表層細胞啦，中間有啲真皮層嘅細胞啦，仲有啲肌肉嘅細胞啦、血管細胞啦、骨骼嘅一啲calcium 嘅一啲組織啦咁樣。咁呢一堆咧，最後尾形成咗我呢個識得講嘢嘅人。睇深啲咧，如果你讀 chem 咧，其實你又唔係咁同我講喎。其實呢啲好多啲 element 喎，啲 compound 喎。其實係嘅。喺 bio 嘅角度咧，就去到一個細胞咧，就已經係叫做比較細一啲嘅單位。不過我哋遲啲都會去講一啲 subcellular，即係一啲細胞入邊嘅嘢，細胞入邊再入邊嘅嘢，都會去講。先我哋講咗最簡單嘅部分。我哋就講咧，就話細胞咧係發生啲咩事咧？即係呢班細胞。佢就話啦，其實咧，首先我哋講咗咧，身體係由啲咩組成啦？第一個咧就係叫做 chemicals and cell theory。其實咧，我哋人咧就係由水組成嘅。我哋話女人係水咁樣，其實男人都係水嚟嘅。有60至60幾%嘅嘢都係由水組成嘅。點解咁重要咧？我哋話脫水咧係咩？3日唔食嘢冇問題，唔知咩7日唔飲水又會死啊嘛。其實發生啲咩事咧？咁就話咧，其實咧佢有好多嘅作用。例如第一就係 act as 一個reactant， 例如我哋嘅 photosynthesis、respiration。我直接作為一個反應物，即係出現咗喺個 reaction 入邊，例如 A 加 H2O 等於啲咩，或者係 A 加 B 最後尾出到 H2O 再加某啲嘢咁樣。直接出現咗喺一個反應式入邊咧，咁就叫做 reactant， 一啲反應物啦。典型嘅咧就有 photosynthesis 光合作用同埋 respiration 叫做呼吸作用。第二個medium for reactions。sorry， 叫做 medium for transport。即使咧我哋好似一個水渠咁樣，水管入邊咧，例如我想通過個水管去載某啲嘢。Minecraft 可能玩過啦，有啲水樓梯咁樣噶嘛。一樣道理嘅呢度。純粹咧就好似揾啲水沖某啲嘢，我啲嘢咧可以喺個水入邊游水咁樣，就係呢個作用。第三個 provide support。cell become turgid， 腫起咗。其實好簡單，你當係個氣球，我裝啲水入去，佢咪係腫大咗？假設我限制佢個氣球一定喺個格入邊，咪推起咗呢個位咯。上面都放一個氣球，再放啲水氣球喺上面，叫做 provide 咗 support。脹起呢個動作喺植物嘅 cell 入邊咧就叫做 turgid 啦。turgid。provide 一個 medium for chemical reaction， 化學反應。我哋知道咧，有時咧我哋咧 chem 嗰邊可能講咗。例如我哋酸點樣可以 exhibit 到佢嗰個叫做酸性嘅 property、acid property 咧？我就咁有個酸乾嘅咧，我哋唔可以叫佢做有一個 acidic property 喎。我要浸佢入水裏邊咧，佢先可以做到一個叫做deionize 咁就可以令到咧佢離子化咗，就出現咗一啲正 H 正嘅 molecule 啦，ions 啦。喺呢度咧一樣嘅啫。例如我有兩嚿嘢，我想等佢哋化學反應咧，其實唔得㗎。佢哋直接咧之間咧係冇任何交難。如果你變咗佢嘅 aqueous solution 咧，可能佢就會反應啦。所以咧水咧就係呢個作用。第五個咧就係叫做 cooling agent， 一啲叫冷卻劑。好簡單嘅啫。physics 有學過啦，水會當佢做呢個叫做蒸發 evaporation 嗰陣咧，佢會 brings large amount of energy。具體個數字我哋 physics 咁樣再講啦。第六個 components of lubricating fluid，reduce friction。例如咧我哋肺呢個位啦，我哋肺有一個叫做 membrane 喺度啊。佢入邊咧有啲
點樣可以確保佢捽下嗰陣唔會咁鞋啦？咁啊加啲潤滑嘅一啲劑喺入邊啦。嚟芯呢個有個維芯膜啦，咁啊維芯膜其實咧都係一個動作。咁啊仲有咧就係喺一啲叫做 private parts 啦。咁啊我哋去做一個叫做 intercourse 嗰陣咧，咁啊你都會會有好大嘅 friction 喺度啊嘛。咁所以咧有啲會有啲叫做透明嘅一啲叫做 lubricating fluid。咁啊就會令到你咧係有一個同你個 friend 咧係有一個更 smooth 嘅一個交流咁樣。咁啊去到一啲 inorganic 嘅一啲位置啦，咁啊其實咧我哋身體除咗水之外咧，我哋仲有好多 inorganic 嘅一啲 substance 喎。第一個 nitrate 其實講緊啲咩咧？咁啊喺人入邊咧其實就冇乜特別大用途嘅，或者喺動物入邊係冇乜大用途嘅。咁啊喺植物入邊咧其實好重要。咁啊喺第19課咧我哋會學一樣嘢叫 nitrogen fixation， 點樣可以喺大氣入邊將啲氧 nitrogen 氮氣咧係 fix 入去 as a source of nitrogen。OK，for synthesis of 叫做proteins。OK，咁啊植物咧係需要氮咧去整一啲叫做 proteins， 一啲特殊嘅一啲蛋白質嘅。OK，咁啊呢個係 nitrate NO3 負。OK，呢個係 nitrogen N2。OK，咁啊點解係 NO3 負咧？咁啊我哋第19課咧會詳細同大家講，係有一種病菌細菌整出嚟嘅咁啊。咁所以咧大家就記住 nitrate 係一個 ion 嚟嘅。OK，咁啊點解唔可以係呢個形式咧？咁啊第二個原因就係佢哋要 soluble in water， 佢要喺水入邊溶低，咁你先可以吸收到噶嘛。咁我哋喺大氣嗰度飄，唔通植物冇啊咁樣吸啲氮氣入去咧？唔會噶嘛。咁所以咧佢要通過根去做一啲嘢，所以佢一定係一個 ions 嘅form，離子嘅狀態。咁啊第二樣嘢咧就叫做magnesium 係嘛 magnesium。咁啊 activate some enzymes 啦喺人類入邊，咁啊好廢嘅啫呢句聽落。咁啊但係呢個好重要喎，呢個係 as a component of chlorophyll 啊，就係 activate some enzyme。咁啊呢個我想講一講嘅。咁點解佢會 activate as a component of 一啲 chlorophyll 咧？咁啊其實咧我據聞咧佢係咁樣㗎。我哋畫喺度啦。咁啊其實咧佢係一個叫做 Mg 喺中間啦，咁啊拖住咧一啲Cl 啊，但係唔知咩啊。總之咧佢係喺中間咧又掹住四邊咁樣掹住啲嘢向中間，即係掹實佢咧，咁就確保咗嗰個嘢唔會散開，個 chlorophyll 葉綠素唔會散開嘅。咁所以點解 Mg 咁重要？咁啊我諗咧就好似 magnet 好似一個磁鐵咁啊。咁啊磁鐵係吸住啲嘢噶嘛。咁啊吸住啲 chlorophyll， 咁啊就確保咧我可以整一個完整嘅一嚿 chlorophyll 出嚟啦。咁啊好似係咁樣樣。咁啊 C part 啦就係一啲叫做C part 係咩 ion 咧係一個 component hemoglobin， 叫做血紅素。血紅素咧就係 activation enzyme 啊，又係呢啲好快 activation enzyme。咁啊通常都唔會考慮 activation enzyme 嘅，你咁樣要答佢上面嗰個 a component of 呢個 hemoglobin in red blood cell 咯。咁啊喺一個 red blood cell 咧上面咧有好多嘅叫做 hemoglobin 啦。咁啊呢個 hemoglobin 咧又係中間咧有個 ion 喺度嘅。咁啊唔知點樣掹住啲 oxygen 咁樣，咁佢就掹住啲 oxygen 咧，咁可以 carry 佢啦咁啊。咁啊第五個咧叫做 D 啦 ，D 咧係一個叫 calcium。make up bones and teeth。OK， 咁啊即係我哋整一啲牙，我哋嘅骨咧就係由呢個鈣整成嘅，咁啊大家都知啦。咁啊仲有啲重要喎 ，need for blood coating、muscle contraction、sending message in the
nervous system。係啦，最驚我串錯字。冇。咁啊 calcium strengthen cell wall。咁啊呢兩個咧係重要㗎，去加強某啲嘢。咁啊因為 calcium 咧好堅硬㗎。咁啊因為會有啲咩 ionic bond 嗰啲啊嘛，咁啊所以就好堅硬咯。咁啊同時咧，大家要知道咧 calcium 除咗對你嘅骨啦同埋牙咧係有好處咧，佢哋嘅叫做 blood 嘅 clotting， 即係凝血啦 ，muscle contraction。如果你鈣唔夠咧，會好容易抽筋嘅。同埋 sending message in the nervous system， 即係咧我哋諗嘢，點解我哋諗到嘢？其實就因為一啲神經信號瘋狂喺個腦入邊傳遞，或者係我要叫隻手去舉一個中指出嚟咁樣，咁其實都係一個咩 nerve system 由呢度咧傳咗去個手啦，即係經過個脊柱啦，傳咗去手啦，咁去一啲叫做 receptor 嗰度，咁我哋手就喐啦。咁咧，所以咧，如果咧你 calcium 唔夠咧，你會抽筋，即係可能我抽筋抽到舉咗中指嘅，咁都唔奇啊。咁所以大家要小心。我做咩冇啦啦黐咗線 ？OK， 好之後咧，同埋咧，佢 calcium 就係咁啊，就會令到啲 cell wall 強啲啦。咁啊，好差唔多嘅啫。咁你記住咧 calcium 咧喺人咧就令到啲骨勁啲。咁啊，植物冇骨噶嘛，咁 cell wall 就係佢啲骨啦。咁所以令到佢骨勁啲，咁就係佢哋 cell wall。第二呢個 component 咧就係phosphate， 係 phosphate。記住啊，係 phosphate 啊。咁啊 components of bones and teeth。磷咧其實都喺我哋嗰個骨入邊咧係有嘅，所以啲人咧成日話咩亂葬坑入邊嘅話會有綠色嘅鬼火咁樣。咁其實係咩料咧？咁啲人咧仲話啲人啲骨咧點樣飄嗰啲 phosphate 出嚟，咁就變咗 phosphorus，之後你撻着咗佢咧就會燒嗰啲綠色嘅鬼火出嚟啦。咁所以又好驚咁樣，咁好似係咁嘅原理。咁啊，除咗如此咧，就係一個叫做 component of 叫做phospholipid， 係啦 phospholipid。which of cell membrane 同埋呢一個叫做 nucleic acid。OK， 咁啊 phospholipid 咧就係一個叫做唔記得中文係咩啦咁啊，咁所以咧就係類似係咁樣，好似一個 triglycerides 咁樣嘅，咁但係咧佢前面咧有一條尾咧，一個 fatty acid 咧變咗一個 phosphate group，咁令到佢係一個叫 polar。哇 Cam 嗰啲死去啲記憶，今日炒嗰 Cam 咪好傷心啊！咁啊，大家就類似又翻嚟，咁就係呢個位。咁啊，我哋之後咧就會講三大營養素，即係我哋嘅 carbohydrates 一啲碳水化合物。lipids 一啲脂肪同埋一啲 protein 蛋白質。咁啊，第五課會再詳細啲講。咁呢個咧就好 rough 咁樣去同大家過下，即係等大家咧係大概知道咧我哋係發生咗啲咩事，咁就 OK 噶啦。咁啊，呢一課嘅目的其實咧就係都係俾一啲 introduction 俾呢啲同學。咁啊，你都知啦，第二課學大咯，咁都唔會係好鬼死深嘅地方。Carbohydrates are made of carbon, oxygen,hydrogen 嗱，呢個要背㗎 C6H12O6 呢個咧係 glucose。sorry， 化學式唔一定要識，但係遲啲就要識。OK， 化學式唔一定要識，遲啲都要識。咁你不如就早啲學。咁啊有 carbon 啦、oxygen 啦、hydrogen， 其實基本上咧全部都係 carbon、oxygen、hydrogen 咁樣噶啦。咁我哋知道咧叫做 Ocam 入邊咧，其實咧我哋知咧 carbon 係一個叫做主軸啦。咁啊，可能有時會撚啲 O 啊，有時撚啲 OH 喺上面啦，咁啊令到佢成為咗一個一啲叫做 functional groups 啦。咁啊，其他就會 fill up 晒一啲 hydrogen 喺度啊。咁啊，中意咧就可以遲啲去睇翻我哋嘅 cam 嘅一啲 Ocam 嘅 playlist， 咁咧就會去嘣嘣聲喺出邊，咁啊就可以令到你更容易理解。咁啊，咩 is the main mama of source for cell 咧？咁啊 glucose is the main energy source for cell. It directly intake
breakdown 係嘛 in respiration。Broken down in respiration to release energy。咁啊，其實係講啲咩咧？就話我哋話 glucose 咧係一個 main energy source。咁啊，就係點解咧係指名道姓 glucose 咧？因為淨係得 glucose 咧係可以直接俾個 cell 攞嚟去做一個breakdown 去做唔知咩4C compound 6C compound，遲啲會講。咁啊，淨係得 glucose 可以做到呢樣嘢嘅啫。咁啊，會 directly breakdown in respiration 啦 ，to release energy。OK， 喺 plants 入邊咧，佢點樣儲存咧？就係用一個 starch 澱粉質嘅形式去儲存啦。而喺動物入邊咧，就叫做 glycogen 肝糖嘅形式嘅儲存喺植物動物入邊啦。咁啊，第三種嘅 carbohydrate 叫 cellulose。一啲纖維素咧就係major component in plant cell wall。咁啊，呢個咧人類係 digest 唔到嘅，咁啊冇辦法，我哋渣咁啊牛可以 digest 到，所以點解我哋食菜唔會有 energy 咧？但係牛可以咧，因為佢哋 break down 呢個 cellulose。咁啊人就可以食到個 starch。咁啊，所以有時食米得，但係食個米出邊嗰層殼咧係唔得嘅。咁所以點解咧啲人咧要食嗰啲咩冇有殼稻米咧？點解咧？咁啊，好明顯係玩自己，即係食啲咧消化唔到嘅嘢落去，咁啊啲人就覺得好健康啊，好健康咁樣。咁啊，人哋以前攞呢啲嚟餵豬，而家啲人咧就好鬼死中意食呢啲，咁啊就好出奇嘅，好神奇嘅有啲人。咁啊 lipid 咧其實都係 carbon 啦，oxygen 啦，hydrogen 啦，咁但係咧佢有一個 higher 嘅 carbon to higher 一個 hydrogen to oxygen ratio。咁咧即係可能係 C6H20O6 咁樣。咁啊令到佢咧係儲存咗更多嘅能量喺入邊，咁啊有啲咩係 act as energy source triglycerides 咩三酸甘油咧就係 act as energy source reserve 能量儲備。我哋都話 energy source 係 glucose。咁啊 triglycerides 咧就係儲存呢一堆能量，咁啊就叫做 energy reserves。Fat stored in adipose tissue under skin reduce heat loss, while around internal organs protects them by act as a shock absorber。OK，shock absorber。咁啊就話咧一啲皮下脂肪咁咧就叫 under skin 咧就其實叫做 adipose tissue 啦，或者叫 subcutaneous fat 啦。咁啊呢啲咧就係會減少呢個熱流失。咁啊 around internal organs 係一啲內部嘅器官，例如你個肝隔離啊，你個腎隔離咧，咁其實都有一堆脂肪圍住佢嘅。咁就係 act as a shock absorber。Major component of cell membrane 就係 phospholipid， 啱先見過面。咁啊有兩種脂肪，一種叫 triglycerides， 一種叫 phospholipid。OK。咁啊之後咧就到protein 啦。咁啊 protein 咧 is made of carbon, oxygen, hydrogen, nitrogen, sulfur。咁啊呢兩個咧係有一個叫 nitrogen， 一個叫 sulfur， 一個叫做氨啦，即係所謂氮氣，一個叫 sulfur 硫啊。咁啊呢兩種咧係其實對身體太多係唔好噶。咁所以咧 protein 咧你食多咗咧，即係嗰啲人唔會食咩蛋白粉嗰啲，其實太多唔好噶。第一啦，會令我哋腎有問題，即係你會腎虧嘅。其實食太多。咁啊第二咧就會令到你咧可能會屙尿咧好痛嘅。咁啊諸如此類咁會有啲問題嘅。同埋太多係唔會儲存喺身體入邊嘅。點解唔會儲存？因為佢有 nitrogen 同埋 sulfur。Large amount of nitrogen and sulfur stored in body is
叫做toxic to human body， 即係對人係唔好啊。咁啊，其實你諗翻 chem 嗰邊啦，SO2 二負都係唔好嘅嘢，叫咩carbon monoxide 一啲nitrogen monoxide 嗰啲一氧化一氧化氮咁，好似都係對環境係唔好啊。咁所以呢啲其實都太多係唔好，適量係好好嘅。當然，你 build up 我係一嚿肉，每一嚿肉都係 protein 嚟嘅。咁啊 body tissue 啦 act as 呢個hormones， 我哋砌啲 protein 成為act as enzyme to regulate chemical reaction。 act as 呢個 hormone to regulate 呢個叫做body process。 act as antibody to against pathogen。 Some involve in 呢個叫做 transport。 咁啊，其實不如開佢名啦，咁就叫做夏爾姆globin。咁呢啲字全部要識串嘅，雖然好核突，咁你要識串。咁啊，講下啦，咁啊，其實佢第一會砌一啲身體組織出嚟啦，第二佢咧會砌一啲叫做 enzyme 嘅嘢出嚟，咁啊，即係一啲酵素啦，去催化呢個叫做 chemical reaction。咁啊，唔使擔心，第三課我哋會見到佢咯。即係咧，我哋會見一啲 hormone 一啲荷爾蒙，咁啊，其實咧佢就會同好似一個 messenger 咁樣，咁啊 chemical messenger， 咁咧就令到咧身體咧收到呢啲指令之後咧會做某啲嘢，咁啊就可以 regulate 呢個 body process 啦。咁啊，同埋咧佢會 act as antibody 一啲叫做抗體啦，咁咧就去保護自己 against pathogens 致病源。咁啊，仲有咩咧？就會有一個叫做 involve transport， 咁啊講到似層層咁啊神秘，咁其實邊個咧？咁就係夏爾姆 globin。咁咧之後咧就係一個叫做nucleic acid 啦。咁啊 nucleic acid 咧就有 carbon 啦、oxygen 啦、hydrogen 啦。咁啊就有一個叫做 phosphorus 啦，仲有 nitrogen。phosphorus 即係一啲叫磷啊 ，nitrogen 即係一啲叫做氮啊。咁啊要識寫全名喎。deoxyribonucleic acid。OK， 睇下有冇串錯。deoxyribonucleic acid 冇錯，叫做脫氧核糖雙鏈脫氧核糖酸，咁樣類似係咁樣嘅嘢啦。咁就係一個叫做 genetic material genetic 即係一啲基因嘅材料啦。咁啊 it carries genetic information which control activity of cell and determines 嗰個 feature of organism。 ribonucleic acid 就 involves in synthesis of protein。 第26課咧會再詳細去講呢度，咁啊呢個簡單講下啦。咁啊第一就係 deoxyribonucleic acid 咧，咁咧就係一啲叫做 genetic materials， 一啲叫做基因嘅一啲材料啦。咁啊材料嚟嘅啫，咁啊睇你點砌佢咧，最後尾會砌成咗一啲叫做 genetic information。即係一大堆嘢入邊，一堆紙上面，我有張紙，咁呢個叫做 genetic materials 啦。咁我要寫嘢喺上面，你先會明我想講咩噶嘛。咁呢啲字咧就叫做 genetic information。咁啊純粹咧好似 lego 咁樣，即係例如我俾兩支筆嚟噶嘛，咁呢啲就叫 genetic materials 啦。咁我咁樣排咧，假設就代表靚仔咁樣，咁我咁樣排代表樣衰。咁呢個就係唔同嘅 information 咧，就通過啲筆咧係 carry 咗啊。咁呢個會有啲咩用咧？咁啊遲啲咧我又知道咧係會 control the activity of cell。咁啊點解可以 control？ 你當佢係一個 program 咁樣，咁啊 run 個 program 咧佢又會自動做好多嘢噶啦。咁啊 control the activity of cell 啦。
咁咩 determines of feature of organism 咧，即係話咧，我決定咗佢個命運或者決定咗佢嘅特徵。點解你唔係一隻豬嘅？點解你？因為你有人嘅基因喺入邊啊嘛。點解你唔係愛因斯坦啦？因為你冇愛因斯坦嘅某好細一段基因喺入邊啊嘛。咁啊，人同人之間，我同你咧，假設睇緊片呢個係人啦。如果你係外星人，咁我冇得彈啦。咁啊，如果你係人咧，理論上我哋兩個係99% 相似。咁所以其實咧，你話嗰啲咩5、6成似咧，就係當佢親生兄弟咁樣。咁其實你同佢咧係99% 相似。你同豬咧好似都有90幾%一樣嘅，即係你阿媽話生你好過生嚿叉燒，咁其實都冇錯。其實佢爭嗰幾%嘅啫。有冇可能你老母生咗你嚿叉燒出嚟咧？其實又冇可能喎。咁點解？因為佢嘅基因 determines 咗一個 feature 咧，佢生個小朋友一定係個人嚟噶，唔可以生隻雞出嚟噶嘛，黐線。咁所以咧呢個位咧就係簡單講下啫。咁啊遲啲咧我哋吹完水咧，我哋去到20幾課咧，或者你有興趣即刻飛過去，咁都可以咧喺26課，咁咧就係叫做呢個 genetic information。咁咧就會去詳細同你喺分子嘅角度去睇下呢啲發生啲咩事。cell theory 咁啊，其實咧就係有啲濕鳩，sorry，有啲靚仔咧就喺度吹水咁樣。咁就話我哋咧就不如整個 theory 啦。嗰時咧其實佢連顯微鏡好似啱啱先搞到，好似我唔記得有個德國人唔知睇個 cork，OK，佢唔知揾個嘢去 observe 一個 cork， 之後見到有啲一格一格嘅嘢，佢就叫嗰啲嘢係 cell。咁啊其實佢睇錯嘢，佢係叫 cell wall 嗰啲。咁啊呢啲咧就係佢哋啱啱去 observe 開始有顯微鏡啦。嗰班友仔咧就即係個版本升級咗之後咧，就發現咗好多新嘅嘢咁樣。咁啊，地球 online 我諗都呢幾廿年嘅科技都好似都冇乜點進步。我哋學緊嘅嘢咧，好似都係上一個版本更新完之後咧，就有一堆嘅叫做 beta tester 咧，就 release 咗一堆新嘢出嚟。咁所以咧，你話我哋呢個新版本有冇啲新嘢？好似我估而家仲喺 beta test 緊，即係仲係一個封測嘅階段。咁啊〜A.I. 咯，A.I. 可能就係 beta test 完之後發現其實呢個 online 都有啲 bug 喎，咁就俾啲 A.I. 我哋玩咁樣。咁啊，不如我哋睇下係啲咩嚟啦。咁 cell theory 咧就話啦，第一 all organism is made of one or more cell，one or more cell。咁我都啱嘅，你唔係 made of cell 咧，例如我係 made of chlorine 嘅，咁你點解要叫 organism 啊？同志係咪先？呢個Cell is the basic unit of life. It is the smallest characteristics that shows all. Smallest unit that shows all characteristics of life。OK，我建議你唔好跟住我一齊抄。你見到我寫完啦，開始準備講下一個 point 你先抄，因為我機會寫錯。OK，我第一次咧我係背上去，咁我最尾會望一望咧，咁確保我有冇寫錯。咁你如果萬一寫錯咗，你抄嘅就查咧，就好似 English listening 咧，我同你講，我嘅電話係123456788，咁我嗰個人問多次，你係咪123456788？唔係喎，我係1256780喎。咁啊，成場咧就啪啪聲咧，嗰啲塗改帶揈起又抌翻落嚟。咁你可以感受到考評局喺度邪惡咁樣笑啊！即係大家都知佢講錯咧，全世界都聽到，因為都唔會有塗改帶聲啦。咁陰唔到你之餘咧，就全部考生又喺度問候佢哋屋企人。咁所以之後我又唔想俾你問候，咁所以咧就等我寫完嚟先抄。咁啊，就係話咧，點樣可以分辨你同一隻豬係唔同嘅咧？除咗呢個外形咧，你嘅基因係唔同嘅。最細嘅一啲方法去分辨你同你個孖生兄弟又唔一樣咧，就係通過啲基因啦。All cells come from pre-existing 嘅 cell。咁啊啱嘅 cell 唔會冇啊喺屋企，喂喺個窗度突然間爆粒 cell 出嚟，我黐佢個線喎，唔會噶嘛。咁啊一定係由之前某一啲 cell 出現咗，咁啊就令到佢成為一個新 cell， 即係進化咗一個 cell。咁啊之後咧就蒲咗一個 Nature of Science 出嚟，咁啊就成日都要去考嘅，有時咧去考得呢個 microscope。telescope 係天文望遠鏡 ，microscope 顯微鏡，咁就會蒲呢一個叫 Nature of Science 出嚟。With the improve of technology, which more detail
of cell can be observed。sorry， 唔係 technology 啊 ，with improve of microscope。We say that scientific knowledge advance with technology, improve of technology。我哋話咧，我哋顯微鏡更新啦，咁啊版本更新之後咧睇清楚啲，咁啊唔好好似一開始嗰個德國人，我唔記得叫咩名咧。以前咧喺我之前嗰代 notes 入邊係背埋個名嘅，而家就我更新咗新，呢個係第二版本嘅 notes 嚟嘅，第一版本可能有啲差。咁第二版本 notes 之後咧就 remove 咗佢個名，因為我覺得我哋背咗好多次之後都唔會考嗰時，好辛苦咁背佢個名落嚟嘅，咁啊唔考咁啊 remove 咗。而家你想講啊講唔到佢個名。咁啊，總之咧就以前咧以為佢話 cock 睇啲 cock， 而家咧可以睇得仔細啲啦咁啊，咁咧就發現咧 scientific knowledge 咧係 improve with technology。咁啊冇一蒲出嚟，有時問你，咁你又識答啦。之後咧我哋就要講呢個，哇畫得好靚喎，咁啊難得有啲圖啦，成版紙嚟嘅喎，好壓抑，咁啊有啲圖俾你，咁啊就好好啊。咁啊我哋叫做 microscope 嘅位置啦，咁啊喺呢個位置咧我哋就話 nowadays many different types of microscope are available for observing the cell。哇！我呢個係自己加上去嘅。咁有3種嘅 microscope， 第一種叫 light microscope， 第二種叫transmission electron microscope， 一個叫 scanning microscope， 好似係啊，你唔好記得我 check 下先。Transmission electron microscope 係啦，咁啊有3種係咩嚟嘅咧？第一種 light microscope 光嘅顯微鏡，咁啊其實咧可以簡單啲咧就係 working by passing light through a specimen。OK，through 一個叫做被觀察嘅樣本啦。咁啊 it has low嘅 magnification， 對比呢兩個啊，可能你已經覺得哇，見到啲精子游水喎，勁喎，我隻眼都睇唔到，咁已經係 high 嘅咯喎。唔係，對比呢兩個係 low 啊。咁啊 it produce color image， 咁啊 it can observe living specimen， 即係你記住可以睇到啲精子游水啊。你用個光嘅顯微鏡就可以見到啲精子游緊水咁樣，咁啊見到條尾擺下好過癮嘅呢樣嘢。And they are prepared easily。咁啊呢啲 transmission 咧同埋 scanning 咧，好似唔知話殺咗嗰個specimen 啦，之後又急凍咗佢定係點樣先可以睇到？咁所以呢個直接即係嚟咗，咁啊就之後整個嗰個 specimen 上面啦，咁又攞去 observe 咁啊，咁已經可以搞掂啦。咁啊，嚟到 transmission electron microscope， 即係一啲叫做透射電子顯微鏡。咁啊 work by passing electron beam， 一啲叫做電子束。OK， 咁啊即係射一束電子過去一個 object 上面啦。It has middle sorry 就high 咧 highest 啊。咁穿過去都合理嘅，咁啊你第一好高能量啦，第二好清晰嘅。咁啊 it has highest magnification， it produce black and white 嘅 2D image showing the internal structure。咁啊有時你會見到係有色咧係人額外加上去嘅，咁啊 in fact 咧transmission electron microscope 咧係淨係可以影到黑白色嘅，同時咧係一個 2D image 嚟嘅。咁點解咧？例如我放一嚿嘢入去，咁我一嘢打落去，咁即係例如我哋有張紙咁樣呢個叫拼搏無悔咁嘛。咁我下面打一束光出嚟，咁啊最尾就 collect 翻呢束光，係咪先？咁不論係咩形狀都好，例如我係咁嘅形狀嘅，咁啊你小學有冇學過，或者中學有冇學過嗰啲咩？我喺邊個面睇，我會見到個咩形狀出嚟？例如我放個三角形入去，放個正方形入去掃，咁佢又由下面射出嚟，最尾佢睇到啲咩？睇到一個正方形咯，佢唔會睇到一個立體正方形喎，兄弟，係咪先？咁又係通過接收一啲electron 噶嘛，
咁所以咧佢係最尾會 show 一個 internal structure，即係咧我入邊放個星星喺入邊咧，佢就可以影到個星星出嚟啦咁啊。咁所以咧你通常咧喺嗰個考試嗰陣見到啲蒙查查又睇唔清楚嗰啲 graph 咧，通常咧就見到佢入邊有啲咩cell 嘅 organism 咧，通常咧嗰啲就叫做叫做 transmission electron microscope 啦。咁第三個咧就叫做 scanning microscope，scanning electron microscope， 咁咧就 by shooting 呢個electron beam scanning over 嘅呢個叫做surface， 即係咧而家就好似有部機咁樣圍住佢咁樣轉個圈，咁啊就好似照 CT 咁樣，咁啊就唔會射入去嘅。咁啊佢就係 middle， 其實 middle 咧呢個 low 咧真係好渣咁解 ，middle 咧其實同呢個 high 咧係差唔多，就唔係爭好遠。咁啊 produce 一個black and white 啦，3D image showing the external。呢個就可以睇到出邊啦，因為佢係掃一圈啊嘛。咁啊全部都係 black and white 嘅，咁除咗呢個係叫做 colour 嘅。點解？喂，好心理啦，我又唔係真係影嗰嚿嘢落嚟，我係通過 detect 個電子嘅穿透啊，或者 detect 我接收翻幾多電子，咁電子冇色噶嘛，或者最多有都係黑同白咯，即係0、1咯，我就可以表達到有呢位穿透咗，或者呢位冇穿透咁樣，或者有幾密咁樣，即係有幾黑咁樣，所以淨得黑同白嘅啫。咁啊 3D structure 啦 ，show external structure。咁啊 ，the image produced by EM has advantages， 即係一啲用 electron microscope 咧就有啲咩啊 ？as the magnification and resolution， 要串錯字 resolution 添 resolution。magnification 即係倍大嘅倍大數啦 ，resolution 解像度啦 ，of the image higher than 呢個 light microscope，so more 叫做 detail can be observed。即係佢有時咧 final， 我記得唔知我嗰年其實好少人答我，好似得1-2個。咁啊，我中意死背書，咁啊背咗呢句飛入去，咁啊嘣一聲攞咗2分翻嚟。咁啊，其實最緊要你出到 magnification and resolution high 啊。咁啊，之後咧就係一個叫做 light microscope 啦，佢成日都會問你嘅，特別係呢兩個呢個側邊扭高低嗰個嘢咧，佢成日都問你嘅。咁啊，首先睇下 eyepiece for eye to look through， 好簡單啦 ，eyepiece 咁就俾隻眼望過去啦。第二個叫做好似 body tube 啊，係 body tube， 即係冇記錯。Hold the eyepiece， 呢個叫做shit 唔記得咗叫咩名添 ，objective 主觀啊，呢個嘢叫唔係叫咩配放鏡定係類似咁樣。之後咧就係一個叫做nose piece。呢啲好難，即係以前記得好熟嘅，我可以砰砰聲嘔出嚟。而家咧太少溫前面，因為以前成日都話咧，前面就係 MC 考，後面就 long quad， 咁樣所以就少溫咗，前面就冇咁熟。咁啊，之後有 objective 嗰個有 magnifying lens， 咁窄嘅呢個位係 magnifying lens， 即係一個 stage clip 個 specimen。第二個一個叫做 diaphragm， 其實一個係一個聚光器咁嘅嘢。lens 係一個 lens 嚟嘅，就會focus light on specimen， 即係啲燈咧打落個樣本上面，咁因為好散噶嘛，即係我都知道，我放一個咁樣嘅 lens 咧，最尾可以聚翻入去一個 convex， 好似係 convex 啊，咁啊就會聚翻入去。咁啊，好似呢個唔係叫做 diaphragm 喎，呢個
condenser 喎，sorry，condenser diaphragm 咧就 control 有幾多 light 進入去啦。咁啊 condenser，sorry 呢個係叫聚光器 condenser， 咁都合理嘅。咁你 condense 啲嘢去啊嘛。咁啊之後就係一個 arm， 咁啊 for holding， 即係咧你揸住一個或者叫 carrying 啦。即係我點樣揸個 microscope， 我唔會揸個 eyepiece， 唔會揸個 nosepiece 噶嘛。咁啊就一嘢攞戳起佢咧，就戳住嗰個 arm，OK，咁同時去做一個支撐作用。咁啊之後咧就到呢兩個成日考啦。大啲嗰個叫 rough，sorry，coarse adjustment loop，OK，coarse adjustment loop， 咁啊就係 for 叫 rough focus 嘅，咁就 cause large movement。咁即係一個俾你微叫大調整啦，即係我唔可以升好高，咁你用個 fine 咧逐格扭咧，真係好鬼死辛苦。咁啊一定要用個 coarse from 一聲就扭咗上去啦。fine adjustment loop。fine 呢個位咧唔係話 fine you are right 嗰啲 fine 啊 ，fine 即係細就係叫微調啊，即係細微咁樣調整。咁啊 for 叫做 sharp focus， 即係我已經差唔多啦，但係有少少朦朦地，我仲係扭少少，喂 sharp 一聲好似世外桃源咁樣，咁啊好清楚。咁啊你諗下咧，嗰啲動漫角色咧，啱啱擘大隻咧，一開始朦朦地噶嘛，咁啊眨兩下眼入邊清晰。咁啊一開始朦朦地咧，就要靠 coarse adjustment loop 咧。sorry 串錯字 coarse adjustment loop。咁啊就係去做一個大調整啦。咁之後咧就係一個 fine adjustment loop 咧，就去做一個叫做sharp 嘅 focus 嘅。我啱見呢個 coarse adjustment loop 望到有啲奇怪，係唔咁串，我去查一查，真係咁串 coarse 啊，咁啊唔好意思啦，啱寫錯咗。咁啊 cause a small movement 啦 ，smaller 啦 ，larger 啦，其實有一個 comparison 嘅字咧係 nice 嘅 ，Eric 話。咁啊 use after 呢個 coarse adjust loop， 即係喺 coarse 用完 coarse 調整差唔多啦，咁啊就用呢個 fine 去搞。咁啊之後咧，我哋就會講 the process of observing a microscope is as follow。有時咧佢好衰㗎，即係無啦啦要問你，我咁樣做啱唔啱啊？咁樣咁啊成日就好衰嘅。例如咧，你唔可以望住佢再去扭嗰個，即係假設呢個係 microscope 啦咁樣。咁啊假設呢個係個 eyepiece 啦，咁你唔會望住個 eyepiece 咁樣。之後咧，例如佢你眯唔眯埋隻眼咁啊？咁啊考評又同你講咧，你唔好眯埋隻眼喎，你要擘大隻眼嘅喎，咁啊。咁之後咧，你望落個 eyepiece 入邊嗰陣，你唔好咁樣喎，你咁樣就扣分喎。即係你咁樣望啦。咁咁樣望完之後咧，你咧又唔知點樣望嗰陣咧，即係咁樣望咁樣。咁樣你唔可以咁樣扭喎，你咧要喺側邊咁樣望，之後咧再去扭佢，例如佢升高升低。咁之後再喺呢度睇下，我好似差唔多，之後咧再喺側邊扭。即係再用 fine 嗰陣先可以喺呢度扭，點解佢驚一嘢扭個 coarse 個嘣一聲對個隻眼，你又慢㗎啦咁啊！咁啊呢啲嘢咧係即係我都覺得好搞笑啊！即係鬼會理呢啲咩？咁但係佢又會即係佢可能會考你，咁我哋就即係喺呢個位寫低個 procedure。咁我哋出手咯喎，咁啊就第一個 insert 一個叫做low power。係喎，我想講一樣嘢，個 eyepiece 咧係可以掹出嚟㗎，即係我可以換一個5倍數嘅 eyepiece，甚至10倍數嘅 eyepiece，下面就係扭冇得換啦。上面呢嚿嘢可以掹出嚟嘅 ，OK，咁啊大家要知道呢樣嘢。咁啊首先咧，我哋 insert 一個叫做 low power 低倍數嘅一個eyepiece。我想講咧第二樣嘢，我順口提一樣嘢。咁啊，我而家寫咧可能會有啲核突，咁啊，但係咧。我會有一份叫做 model answer 咧喺嗰個 notes 嗰度，咁啊大家咧如果淨係想抄咧，其實我一定要去個 model answer。如果你聽埋我講咧，咁就喺呢度咧會好啲嘅。咁當然，咁點解咧？因為咧好多嘢咧可能係上面
冇寫，咁其實咧但係重要嘅，咁我哋就要放喺度。同埋 select 一個叫做 low power 嘅叫做objective。turn on 個light 啦，light source 啦，rotate 呢個叫做 diaphragm， 即係我哋控制一個佢個光 sufficient， 即係唔好太暗，太暗我咪開大啲個窿咯，即係佢個窿仔咁樣。咁啊點樣可以？例如我下面有束，例如係咁樣㗎，咁樣。咁我咁樣，咁咪冇光咯。咁我開大啲個窿，哇！好光，好光，好光，睇唔清楚，完全咁咪閂細啲，閂細啲。咁啱啱好，咁就係咁啦。咁咧其實係成個嗰個 diaphragm 嘅功能咧就係咁樣。咁之後咧就係 place the specimen directly on the centre， 即係咧你例如佢有個窿咁樣嘅，其實咁我要睇睇個腸咁，我將個嘢放正嗰塊片咧，放正喺個窿上面。你唔好放喺呢度，咁鬼睇到咩？咁唔透光呢個位先有光過㗎嘛。咁我就 watch the stage from the side，OK，即係我側邊睇 ，OK，rise the stage by turning the course adjustment knob until the objective is at the position closest to the side， 其實係 without touching。即使咧，我哋要將嗰個 eyepiece 升到去最上面，但係唔好掂到嗰個 objective。喺側邊睇嘅呢個動作，咁驚懟埋你隻眼啊！因為咧有啲咧係會喐個 stage 嘅，咁喐個 stage 你嗰個 eyepiece 永遠都係呢位唔喐啦。但係有啲好衰嘅咧，去喐個啱㗎，咁咧變咗咧你要例如我拉遠佢咧，或者拉近佢咧，特別拉遠咧係向上升嘅嗰隻 eyepiece 會咁樣嘢篤落你隻眼入邊啦。咁所以呢個教育嗰個指引咧就係要先升到去最你想做嘅最遠啦。咁樣再慢慢向下褪，就避免一嘢插落你隻眼入邊。咁呢個就係我嘅講法。即係 look through eyepiece， 即係我而家就通過個 eyepiece 去睇啦。咁叫做 lower the stage， 好啊，而家先係降低，咁就因為你向下降咧，唔會插上嚟噶嘛啲嘢，咁係向上升嗰陣先會插上嚟噶嘛。咁所以咧就叫做look through the stage 喺呢個位。咁就 slowly rotate of 叫做 course adjustment loop until it is roughly in focus. Turn the fine adjustment for 一個 sharp 嘅 focus 啦。之後 to observe a higher magnification, move the 叫做 selected part。咩叫 selected part to the center。咩叫 selected part？ 例如我哋咧有一個 specimen 咁而家放大咗啦，咁睇到咁樣。咁例如咧，我而家咧除咗要睇呢個位，我想睇呢個位喎。咁而家呢個位唔喺中間噶嘛，中間喺呢度啊嘛，呢個位啊嘛。咁將呢個位褪向呢邊咧，就令到呢個位喺正個中間上面。喺正個中間上面，我哋轉 high power。而家係 low power 啊嘛，我睇到呢嚿嘢啦。之後睇正呢個嘢，再轉 high power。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好仔細咁睇正呢個嘢。點解咧？因為當我哋去到 high power 之後咧，我哋喐個台咧，其實就會好難控制，同埋你會失去咗自己嗰個大局觀，你喪失咗自己咧究竟喺個圖上面嘅邊一個位置，咁你又好難去揾啦。咁所以喺 low power 趁住你睇到好多嘢，你有一個大局觀嗰陣咧，你又可以去明白，即係咧好似咧嗰啲電話攝影咧，點解咧你放到好大嗰陣咧，佢上面有個畫中畫喺度嘅，咁即係等你知道自己呢一 part focus 緊咧係去到邊個位，呢位其實做緊一樣嘅道理。好啦，咁select 咗我個 part 咧去 center 之後咧，就要 select 個 high power
嘅叫做objective 或者係 eyepiece 啊。turn 叫做 fine adjustment knob do not use coarse adjustment knob 我寫錯字adjustment 唔好用呢個叫做 coarse adjustment knob，因為其實你喐少少咧就好明顯㗎，嗰個喐動你會即刻蒙鬼晒，乜鬼都睇唔到，所以直接用 fine adjustment 已經得㗎。你 turn 少少咧，你完全已經 focus 翻㗎啦。咁adjust the diaphragm to lighten the view。咁理論上咧，你用 high power 嗰陣咧會暗啲啊。咁用翻呢個比喻，原本咧 low power 嗰陣咧可能係1、2、3、4、5有5個光點嘅。咁high power 其實即係點啊？我圈起咗其中一個位，集中嚟睇。咁其實有幾個光係得一嚿嘅光啫喎，咁唔會咁大添，係一嚿細光。咁所以其實理論上係暗好多嘅。咁所以咧就要用一個 diaphragm 將嗰個 diaphragm 去調整翻咧，去光翻我哋嗰個 view。